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我哋嚟到呢個每個禮拜 Immigration News 啦咁樣。呢個恆順移民資訊咧就係我哋每個禮拜俾大家最新嘅移民信息嘅。咁好多客人都問啦，喂，究竟要加拿大咧投資移民咧有啲咩計劃咧？即係去投資去俾加拿大政府啊，或者去投資個生意有啲咩嘅選擇咧咁樣。咁所以今個禮拜咧就同大家解釋呢個問題嘅。咁加拿大咧有10個省㗎嘛，每個省咧都有個佢自己嘅省嘅提名計劃嘅。咁聯邦政府咧都有佢自己一個叫做投資移民計劃，呢個計劃咧叫做 Startup Visa。咁咧就而家仲係effective嘅。咁咧就係如果係你去喺加拿大創立一間公司啦，得到一間加拿大公司叫 Designated Organisation 去 support 你啦，俾個 letter of support 俾你啦。咁你就可以去申請 Startup Visa 去做永久居民㗎啦。咁 Quebec 都有個喎，魁北克政府咧，通常我哋叫做加拿大嘅特區啦，講法文嘅。咁佢有一個投資移民計劃啦，咁佢就係要申請人嘅淨資產要200萬加幣，申請投資款項咧就係要120萬加幣嘅咁樣。咁要喺個 province 嗰度咧 Quebec 住2年啦，咁過咗佢指定嘅一個法語嘅一啲competence 啦，個程度啦，水平達到某個程度啦，佢先再發一個叫做 selection certificate， 用呢個 selection certificate 咧就可以去申請永久居民㗎啦咁樣。咁佢10個省啦，咁樣就各大省咧都有佢自己嘅省提名計劃嘅，意思就係話咧聯邦政府咧就俾 quota 佢哋咁樣啦，咁佢有權咧就係選擇佢適合佢個省嘅一啲投資者去提名佢哋做永久居民嘅。咁 BC 省先好簡單介紹下啦。BC 省咧就2個 stream 嘅，一個咧就係60萬資產投資20萬，另一個咧去啲郊區嘅地方啦，即係我哋叫埠仔啦，淨資產30萬投資10萬咁樣。Alberta 都有嘅，Alberta 咧都有相關嘅呢啲投資嘅。咁就係有60萬淨資產啦，咁投資30萬啦咁樣。咁再去到 Manitoba、Saskatchewan 都有嘅，咁嗰個淨資產少啲啦，可能係50萬淨資產投資30萬咁樣咯。去到啲 Atlantic Provinces、Nova Scotia New Brunswick 都有嘅，咁都係啦。嗰個淨資產大概50萬到啦，咁投資個款項咧大概30萬到咁樣。咁聽落就好簡單，款項又好少，咁但係咧每個省咧都有個叫做競爭嘅一個系統喺度嘅，即係意思就話你符合咗佢最低嘅條件咧，都未必係去符合條件申請嘅，因為佢咧就係每個省都有個叫做 Express of Interest。咁你首先喺網上嗰度去 express， 即係話你有意願去投資一個生意做移民嘅，咁佢係好似選美咁嘅，揀啲最高分嘅，揀啲點樣計分咧？近年齡啦、投資款項啦、製造幾多個加拿大人有幾多個請幾個加拿大人啦，咁各樣嘅，咁都幾複雜嘅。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請你 PM 我哋啦，我哋好樂意為你去選擇一個適合你嘅投資移民嘅途徑啦咁樣。如果你嘅親戚朋友都想聽嘅，歡迎你同佢哋 share。下次再見，拜拜。